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多謝大家陪阿杰一齊玩呢個遊戲啊！今次嘅任務係去超日系咖啡店，仲有可愛嘅貓貓壁畫，同埋行下周圍嘅地方，一定要睇到最後啊！仲有記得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、Food Life 阿杰啊！呢間咖啡店係隱藏喺屯門工業區之中嘅，入口係喺工廈停車場旁邊。我呢就好中意入邊嘅日系裝修，尤其係入邊嗰啲榻榻米座位啊，超有特色。咖啡嘅口感滑溜。芝士菠菜酥係佢哋自家製嘅，中間就夾滿咗餡料，好嘢味啊！我呢就會俾4分半。中途職員仲送咗啲可愛嘅日式糖果俾我添，然後我就繼續周圍行下啦。咁我就無意之中發現咗有一辣 graffiti， 有啲仲畫得幾靚添啊！有啲睇落就好似瑪雅文明咁。呢度呢都有間咖啡店嘅，我見佢 Google Map Review 嘅評價都唔錯，不過呢我就冇飲過啦。你哋有飲過嘅話，不妨留言俾我啊，話俾我聽好唔好飲啊。同埋呢座工業大廈外牆都有幅咖啡機壁畫喺度嘅，仲有啲好得意嘅圖案喺側邊添。條黃藍色嘅天橋就連接咗對面嘅山景村。個人覺得喺呢度影相都真係幾靚㗎喎。咁冇幾耐，我就嚟到山景村啦。山景南站嘅對面就有一幅巨型嘅貓貓壁畫。壁畫呢係以攀石為主題嘅，入邊仲有個攀石牆添。真係勁得意啊！
咁我影完壁畫之後就繼續行啦。呢座商場翻新咗之後呢，就係用舊式火車做主題嘅，外牆就有火車嘅浮雕。我呢就覺得，如果啱啱好路過嘅話，都可以順便嚟睇下，但係就唔建議特登過嚟啦。然後我就去咗附近，都見到有唔少餐廳同埋食肆嘅喎。呢間係專做外賣嘅糖水鋪，我覺得有啲似車仔麵咁。入邊有愛玉、小丸子、芋圓、芒果同埋涼粉，但係佢哋嗰種愛玉呢，係好似台式飲品店嗰種比較硬身嘅愛玉啊，而唔係坊間甜品店嗰種滑嘟嘟嘅愛玉，令到我有啲失望。不過平心而論，其他配料係正常嘅，所以我會俾3個心心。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啊！記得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、Food Life 阿記啊，同埋留言話俾我聽，你中意片入邊邊個地方呢？我哋好快就會見面㗎喇！